我今日咧係想詳細同大家咧介紹翻關於唐卡嘅一啲可能大家所講嘅禁忌啦，有冇啲嘢要小心啊，或者佢點樣嚟啦，點樣分真偽都會去講嘅。但我就會從係一個我自己身心靈能量薩滿嘅一個角度出發去介紹啦，同大家。咁當然亦都配合咗咧係西藏遇到嘅藏人啦、藏人畫師同埋唐卡老闆嘅分享咧，我用呢幾個角度結合去同大家分享。咁但係主要會係我自己與佢哋嘅 connection 咯。咁而咧，所以我會先講一啲我同唐卡或呢個地方嘅緣啦。咁而咧其實我細細個好多人成日話我有佛緣嘅，咁所以我都好自然有啲經文會背得到啦。但係去到有一個位，我都係知道，就算要 connect 都好似唔係嗰回事。跟住原來而家知道，雖然佛教所有宗教我自己本人睇宗教係一體嘅，咁但係就算佛教都好啦，咁分咗唔同地方嘅信念啦，我會咁樣形容。咁原來其實一直嗰個 connection 可能喺藏傳佛教嗰度，所以係直到我去印度嘅時候嘅藏人區咧，我先開翻呢個位啊。咁所以就喺嗰度就開始連結咗啦。咁而就係印度呢個地方咧，帶咗我亦都去咗尼泊爾嘅藏傳佛教區，又亦都就喺尼泊爾嗰度，我亦都落咗一個願，就係我要帶住我啲天珠去西藏啦，有一日去翻個 origin 嘅感覺。而我本身個靈魂都有啲嘢係中意咁，譬如我想學瑜伽咧，以前我都會有個位，我要去翻個 origin 嗰度去睇下發生咩事，即係唔係話一定嗰度啲嘢最傳統，但我就有個感覺，我想去嗰度睇翻一啲嘢。咁所以今次去到咧，就亦都喺我放下咗每一幅都唔係好有眼緣，或者揾到啱嘅時候，我就唔買啦咁，有緣先啦。就係因為咁咧，就遇到呢一個店主同呢個畫師嘅唐卡啦。咁而咧，再加上咧，所以就係講啊，大家揀嘅時候咧，有時就算你好中意條繩都好咧，你最終揀係記住望翻幅畫嚟揀，因為唐卡其實就係一幅畫啦。咁而所以順便講埋真偽啊，呢啲點樣分啦？咁而其實唐卡你用一個最籠統或者最大眾嘅講法咧去分嘅話，就係真嘅唐卡咧，其實只要係手畫咧，你都可以稱佢為真嘅唐卡。咁但係會分嘅嗰樣嘢就係畫得靚唔靚。咁因為有啲咁樣嘅唐卡咧，其實佢會係印出嚟㗎，所以你要分到咯。而加埋少少，就算唔喺我度買都唔緊要。可以想同大家分享就係，如果你見到佢已經印刷上係蒙嘅話，咁其實真係印刷出嚟，唔係畫出嚟。或者有一種就會係印刷完出嚟喺上面再加少少，即係印刷半印刷半手畫咯。咁呢種都可以話，其實佢就唔算鎖大家嗰個字真唐卡咯。唐卡其實最早就係要畫出嚟，畫咗個神明出嚟啦。咁而咧特別喺唐卡嗰度會分就係咧，就算兩幅一樣大細，或者一個大同一個細咧，有時有機會個細係會貴啲。所以唐卡咧，大家想知道幾錢等等咧，就反而要調翻轉，可能你會想講你要乜嘢 size， 想要乜嘢價錢去揾，而唔係話同時就係唔一定你買大係會貴過細咯。因為唐卡就係會睇咧，就係個畫工啦，個畫師個手啦。所以我就話點解我一直未有緣分，因為我一直未遇到呢個畫師嘅唐卡，我係覺得靚或者有嗰個感覺同甚至就係嗰個觸動咯。咁而同時咧，畫師都可以係唔同人㗎，即係調翻轉你同我都能夠成為唐卡嘅畫師嘅。咁而喺西藏嘅都有唔少係藏人畫師啊等等啦。咁而我自己又覺得唔係我哋不能夠成為畫師嘅，我都有遇過好多其他國籍畫師。不過我會覺得同神明有冇嗰個連結嚟畫佢哋有啲唔同㗎。第一，我之前都有畫過啲其他啲印度神咧，我都會好似畫到佢哋同其他人畫個感覺唔同，所以呢啲亦都係個 connection 同眼緣，所以亦都就係嗰個能量嗰個分別啦。所以我一直有啲咧，甚至唔係踩啊，但係之後咧有想俾大家睇畫工分別啊嘛，因為咁我想專登去淘寶 search 咧，咁會的確你可能會揾翻差唔多嘅繩或一樣添，但係嗰個問題係啲繩亦都係唔同人織啦。咁而嗰個問題係你就算揾翻呢一個模樣嘅扎基拉木咧，佢可能畫都係唔同㗎，所以係畫咯，即係等住梵高嘅畫，你都可以好多個人畫翻 Starry Night 出嚟。咁但係嗰個感覺唔同啦，咁樣嘅應該話又唔係梵高，因為你唔係佢，即係呢個扎基拉木神明唔係某個人擁有啦。咁但係你畫翻出嚟個感覺唔同，等於每一個人就算畫師佢今日同聽日畫都唔同。所以我哋有陣時咧，譬如呢一類咧。介紹埋呢個就係電話繩啦，或者大家可以掛喺任何地方咧。
都得嘅。咁呢一種咪就係佢都係黃財神，呢個係法眼啊，所以就我會一路講滲下啲內容出嚟。咁就算法眼極咧，佢哋都係會有啲唔同，即係等於條線咧，可能呢個隻眼大啲，呢個細啲，呢個鼻同個線低啲，跟住呢度又會高少少，即係一定係會有個分別咯。只係譬如如果係其實法眼都係，你一定係會有個唔同咯。只係睇下你有冇碌大隻眼去睇啦。咁所以我當時遇到話幫大家揀咧，亦都話因為我以前有學讀，唔係我專登係學畫畫嘢，我讀 fashion 嘅時候，我哋學校係 art school，所以逼我哋要學下，所以我睇畫都自動可以好容易，同埋我亦都學過啲 graphic design 啊，都係 art school 入邊要學晒所有嘢都要識啲，所以有呢個眼我自然可以望到佢個顏料係點樣樣用啦。即係點樣用嘅意思係佢啲顏料係咪靚啲，或者佢個畫工係咪靚啲，同佢畫得個感覺舒唔舒服就係比較直覺啊，或者能量呢一邊，所以就遇到呢個老闆我就會知佢啲唐卡真係好靚喎，同埋用料就會特別容易都望到個分別顏色呢啲咯，同埋佢咧顏色都有分神實，但係因為我冇買其他店嘅唐卡，所以好難俾大家睇，同埋之前我就話。嗰時想俾大家比較，想去淘寶揾嘅，但係都唔係踩佢哋，但係佢哋個能量有啲真係望到令我唔舒服啊，個頭唔痛。咁呢個我一陣間介紹埋少少唐卡嘅呢啲呢，我就再同大家講點樣分別個能量。所以就算你唔喺我度買都唔緊要，但係想教下大家去分啫。咁就係呢，如果有啲佢可能冇咁實色同深色，呢個我睇下 post 出嚟嘅時候會唔會加到啲相呢？就係因為呢。我哋嘅畫師咧，佢係用礦物去畫㗎。譬如呢啲藍色其實可以咁藍咧，因為係青金石。咁而我哋亦都有一啲咧，就係話，就算我哋咧有時如果去做優惠咧，都做唔到優惠嗰種24K 金嘅嗰種咧，就因為佢用咗金啦。之餘咧，可能佢成個唐卡要襯翻金嗰啲顏色，佢仲每一種石可能溝稀個度會更加濃咯，所以佢啲顏色亦都會特別出咁解啦。咁而譬如紅色嘅會用朱砂啦，有陣時所以咧呢種另有陣時係用銅啦，而有時某一種咧就會係用金啊。而因為我容易對顏色嗰個分隻眼字紅色分，所以金同銅我都係望就會望得到噶啦。咁就係咁，所以揀到啲我都覺得好靚嘅唐卡，而亦都用我能量角度嗰面咧，可以揀埋啲能量好嘅唐卡俾大家啦。咁而講咗能量先啦，就再講呢啲畫。咁能量角度咧好重要啊。首先唔係睇你畫邊個畫得靚啲，你要分你望住個唐卡會唔會覺得佢怪異啦？而藏人們都係咁分。如果你覺得佢怪啊古怪，咁就唔會揀啦。咁呢個我哋能量角度就會話，所以大家有時揀佛像咧，或者我呢度都有買啲印度佛像，大家都會怕會唔會買咗有啲第二啲嘢住喺度。如果我會真係可以夠膽講咧，因為我所有貨品我係會清理啦，加我工作室都定期不停去加能量啊調頻，或者如果有睇我之前用咗大地之母咧嗰個嚟做嘅調頻，點會知我未 activate 佢，未將佢真係開光變成大地之母個能量之後會唔同咗，即係我將佢變咗大地之母之後，我仲會 tune in 翻可能佢同你哋夾啲咩啦。所以喺我度買唐卡咧，我除咗就咁買翻嚟之後，我會問埋你哋想要啲咩功效，或者你哋都會同我講噶嘛。咁我亦都會喺你除咗招財，我會問埋你招財招咩財啊，定係你想事業點？咁我再將佢哋個能量同你 tune in 咯。但係譬如呢度做少咗一樣嘢就係、佢係澤基拉姆，因為藏人們佢哋本身都好連結，所以佢哋自己個 frequency 自然能夠同佢哋連結啊。咁所以佢本身已經係澤基拉姆，我唔需要將佢變成澤基拉姆。所以呢個對我嚟講，我揀咗呢個 quality 真係高嘅唐卡，對我嚟講都好重要。所以我話我另外一條咁，我平時店鋪啲水晶一定你唔會揾到最平。個原因係因為我真係一定要揀咗個 quality 令我做少好多嘢咯。因為如果唔係，我每一件貨，如果佢個能量係非常穩重，我要不停清理嘅，我會好攰。同其實清理都有時間，咁個成本都係喺度嘅，係啦。咁所以咧，能量就係你如果本身都覺得佢怪，就算佢樣畫到好精緻，但你覺得怪怪地，咁就唔啱你或者唔好揀啦。個原因係一係就係眼緣問題，一係就可能嗰件唐卡真係有其他嘅能量喺入邊係唔舒服，或者甚至乎會。係咯，水晶咁講都係，水晶有時會住咗第二啲嘅能量啊，或者靈體喺入邊。咁但係我亦都唔係嚇大家，大家千祈唔好
因為我講咗呢句，而如果大家戴緊水晶喺度懷疑自己啲水晶有冇靈體，唔想大家咁諗，亦都我哋 suppose 生存喺呢個世界，唔應該，唔係叫唔應該嘅，不必啦，不必每一日行到去邊度驚有冇靈體，所有嘅水晶係咪有靈體？所以我都唔係講緊其他地方嘅水晶或人哋啲堂溝有靈體，即係我想大家從一個消費者角度啊，如果你可以揀啊，咁你咪揀個舒服嘅咯，其實就係咁樣嘅意思咯。咁所以如果講到另外，當然如果你好驚而家嘅嘢有冇，咁你咪係咯，揾人揾方法去 check 下有冇，但係絕對唔好睇我呢條片走去睇晒你全屋所有神聖產品有冇靈體，唔好咁諗啊！千祈講翻正題啦。所以唐卡都係，我唔係話除咗我之外，其他嗰啲全部唔好啦，能量差啊，有靈體或者唔係咁樣嘅意思嘅，係想大家了解翻啫。所以亦都講翻話畫工嗰度啦。咁咧，用下阿扎基拉姆嚟講，用我個新呢個啦。咁咧就係話一樣大細等等都會有唔同啊。咁而呢兩個咧，你見到我話呢一個版本啦，係啦，呢啲版本咧係阿畫師與老闆娘咧，佢哋特登想做一啲入門款咧嘅，俾大家容易結緣結到啊，即係 affordable 啲嘅。而但係同時你見到佢哋都係畫得好靚嘅喎，即係佢連背景都會再幫佢畫埋一啲銅上去，而多數後邊咧就會係雙面配咗個擦擦，而好多時咧。譬如咁樣，如果雙面兩個都係唐卡啦，或者咧，係啦，或者有時後邊都係擦擦嘅話，擦擦一陣間再介紹咧，咁都會雙面係貴咗嘅。咁但係當然啦，可能有一種雙面嘅咧，又會平過某啲款個單面。個原因就係同頭先一樣，就係嗰個畫工亦都有分精細度啊。咁所以先講翻呢兩個扎基拉姆。如果我唔講或者大家冇特登去望咧，咦覺得兩個都係咁靚，但係呢一個咧淨係得雙面嘅唐卡，但係冇搭多一個。但係呢個係平過佢都 OK 多下。嗰個原因咧就係因為。首先咧，呢一個咧，佢兩面都係手畫嘅唐卡，而家就講擦擦啦。擦擦咧就係模仿以前啲人咧，想將一尊神像縮細，然後亦都可以帶住佢咁樣嘅感覺。所以擦擦會用泥嚟做，因為以前大家都聽過泥菩薩啦，即係用泥嚟做個神啊，做個菩薩，跟然後就去拜祭啊嘛。咁呢個就縮小版，所以佢本身用咗啲泥嚟整啦，然後再喺上邊去描啲顏色出嚟嘅，其實就係咁樣樣。所以呢一種係擦擦啦，咁而呢一種都係，呢一種就特別真係上咗色嘅，所以都係用咗顏料上色咯。其實係咁樣樣嘅分別啦。而咧藏人們咧，佢哋講唐，一陣間講翻扎基拉姆啊，好容易我跳嚟跳去嘅。咁所以藏人們咧，佢哋嘅意見咧就係佢哋冇特別分唐卡同擦擦嘅能量，而呢個好值得去條面講，因為有時大家如果我有時講一兩句喺個 post，大家可能都未必明晒。所以如果唔明嘅，記住真係睇晒條片或者分幾日睇啦。如果覺得長，咁而藏人們話佢哋覺得擦擦同唐卡，即係唐卡其實就畫出嚟啊嘛，都冇乜分佢哋有咩分別嘅。咁但係我自己能量角度去同佢哋連結咧，一陣再講多少少能量角度，就係咧我會覺得唐卡幫我哋開一啲嘢啦，帶來新機會啊，或者而家唔好嘅，但係我哋離開困境啊等等啦，即係好似 open 加 attract 一啲嘢翻嚟啦。咁而亦都可以帶我哋行到去一啲門道，可能去到一個新嘅 chapter、新嘅人生，或者離開而家舊有要離開嘅 pattern，呢啲都係可以。而對我嚟講咧，擦擦有一種好守護、好內在、好喺度嘅感覺，都好似係能夠讓佢容易啲發生、快啲發生啊，或者落地啲，好似近我多啲嘅感覺，守護住咯一直，所以好似個感覺就係唐卡好似揾佢翻嚟開咗請咗，又擦擦有個陪住我哋嘅感覺咯。咁但係當然呢一種係我自己感覺佢哋個微妙分別，每個人都可以有唔同嘅。但係嗰陪特別，因為你喺我呢度買，咁我都有佢哋會有埋呢啲 intention，咁佢哋都會同樣有呢一種咁樣。但係當然你同佢哋連結嘅時候，有機會會有第二樣嘢，所以呢個都係有時喺我度買嘢嗰個唔同啊。即使佢係3條粉晶，但係每一條都同你會有個微妙嘅唔同感覺咯，係啦，咁亦都又跳翻去講下扎基拉姆，扎基拉姆神啊，女神啦，咁而咧兩個點解個分別多咧？
呢個你仲記得，因為佢好似多啲金色添，即係多啲銅啦。但係個原因咧，你就會睇到點解呢個平啲，唔係唔靚，所以大家亦都唔會話。所以我哋只會話揾華師咧，係專登去畫咗啲入門版，係想大家仍然都，譬如請扎基拉姆，仍然都可以結緣到，同呢個仲大過啲添，仲重啲㗎。嗰個分別就係咧，因為扎基拉姆佢用咗比較簡單嘅線條畫，譬如你見到呢個 background 佢都有。但係佢就會用咗青金石之後就用咗銅嚟點點咯。但係呢個佢個 background 咧，佢甚至乎係全部都有 details 咯。咁你就會知道，同埋點解呢啲細嘅銅卡石 in a way 咧可能會難啲嘅。所以某啲款咧，我哋話點解而家都開始 limited 啦，就因為咧爭咁遠，你隻手要咁樣畫係好難㗎。咁所以就係咁，同埋呢啲細嘅咧。譬如如果係呢個我哋嘅熱賣款咧，都好容易會繼續有嘅。特別如果係佛眼款，雖然佛眼款有時又會平，呢個原因因為容易畫，所以係計呢啲啦，同用幾多材料啦。咁而譬如呢一個款會容易畫過呢個細嘅原因係因為佢係一磚啊，所以唐卡成為飾物，我會覺得對我哋香港人嚟講幾好，因為我哋屋企大家都唔係掛好多嘢喺度噶嘛。咁會有呢一個同時你可以帶佢出街嘅好處啦，但係又唔係一個玉或者帶個佛像，同好似亦都有個藝術嘅價值可以去睇同連結佢哋。同我自己對顏色都重視同埋敏感，所以我都覺得有時你睇咗某個 background、某個顏色都有個開通係可以喺你身上發生㗎。咁所以譬如係啦，譬如呢兩個咁佢哋即係爭幾點啊，或者所以差唔多價錢咯。亦都係一樣價錢，係呢兩個係一樣價錢，所以有啲差唔多嘅畫工啦。華師用咗幾多時間，其實都係時間成本同埋用料咯。咁而所以就係話啦，介紹到話，譬如如果係咧，仲有咧，如果係呢種擦講物，即係手星款咧，好得意㗎，同埋一批批㗎。等我哋唐卡嘅手星一直夜到呢一刻都係扎基拉姆，因為華師製作嘅呢段時間佢係用扎基拉姆咯，但係嗰一段時間咧，咁佢就會咧去畫第二個神，所以係從神嗰度嚟畫嘅。所以畫開咧，之前我哋有段時間就專登幫大家請大黑天畫開就會係大黑天咯，嗰段都有幾個大黑天有個特別嘢一陣間講，佢就係所以佢生產極嘅呢段時間咧，佢都係畫開扎基拉姆就係咁咯。如果我用能量角度嚟講，都會覺得因為 connect 開嗰個神就照 connect 住落去咯。同埋你如果畫開咁，你冇嚟諗嘢諗咁多，所以唔會畫完扎基拉姆一陣畫個黃財神，一陣就畫大細字咁樣咯。咁係啦，所以咧頭先就係最多人中意嘅手星，因為襯得好靚，好似襯衫。如果綠色，你就見到好靚噶啦。咁而咧呢種咧，我哋又會多啲選擇啦。擦容易整啲啊，因為先用機整咗個泥先，然後再畫咯。咁我哋會有六道母啦，六道母係愛情健康啊，或者守護住你，同佢求好多嘢唔開心都可以同佢傾偈咁樣陪住咧，好女性好柔和嘅。咁而擦版扎基拉姆我都覺得係好靚啊。扎基拉姆都係女財神啦，頭先都冇介紹，講咗佢咁耐。扎基拉姆係藏地嘅女財神啦，亦都好似就係叫唯一一個女財神，亦都係一個女護法，所以佢會守護你之餘咧，佢亦都會為你帶來財啦，所以係藏人好中意連結嘅財神嚟嘅。同埋同時咧，佢亦都會有埋女性感覺，守護埋你嘅愛情啊、辟邪擋煞呢啲都會有嘅。所以扎基拉姆咁正就係佢有晒好多嘅功能啦。跟住最尾亦都有黃財神啦，黃財神係五路財神之首啦，代表正財。除咗正財之外，佢都係一個好開心嘅人啦，亦都能夠穩定你個能量，同對有啲人嘅連結，佢甚至能夠令你更加豪氣嘅，係啦。所以如果有睇今日啱啱占卜後啦，都有人有個 feedback，我有一個片咧係同大家講，打開豐盛就係唔好有嗰啲抵唔抵嘅框架。咁黃財神係能夠幫你咧討好啲嘅，因為講翻多少少咁就，如果窒住咧，啲能量就縮咯。所以我話唐卡有個好好嘅能量，就係佢幫我哋打開好多嘢。咁講完啲財神咧，上面講埋就係話呢個款咧，點解我頭先都講過啦，就係話好抵請嘅咧。個原因係佢入門佢會平啲啦，咁而同時咧
就係因為佢男女財神都可以，男女財神都有，其實就代表埋咧陰陽男女性嘅能量係結合，咁所以佢本身幫到我哋生活上嘅男女能量結合啦。呢啲如果未理解，可以睇多啲我其他嗰啲片。男女性能量陰陽好重要，因為我係女都好啦，我都會有個男性能量喺度㗎。我哋內在就會有啲兩股能量，等於好似我哋會有父母啦，或者 Father Sky 同 Pachamama 咁，同太陽同月亮呢啲兩極嘅能量就維持呢個世界繼續 run 緊嘅一個重要能量咯。咁所以男女能量能夠平衡咧，除咗會影響晒你所有健康啊、事業等等之餘咧，而特別佢本身有男女財神啊，咁所以咧佢男女性能量幫到你，但同時喺財政方面咧，特別男女性能量結合，咁會令你更加可能容易做決定啦，更加知道有啲嘢要點樣去投資啊，點樣去守財啊，或者點樣吸引到多啲錢，或者點樣令你係做你自己中意做嘅嘢都可以有錢，呢啲就係男女性能量結合咗嘅一個大嘅 power 啦。所以就係話呢種就好抵啦，男女財神都喺度啦。同埋呢個就係黑財神啊！黑財神特別咧，即係呢個 collection 咧，同黑財神連結，遲啲又會轉㗎，所以真係睇到阿華師畫開啲乜嘢，或者佢哋將唐卡點樣拼咯，所以呢種就好抵咯，會有兩個，另外一個款有三個添。後邊就係阿扎基拉姆嘅前世今生版，而扎基拉姆嘅前世今生咧係一個民間故事嚟嘅，所以如果有啲正統藏傳佛教徒，佢會話唔認可、唔允許嘅。咁但係亦都有啲藏人，佢哋仍然都會。可能會選擇信啦，或者有啲我哋其他國籍嘅人又會覺得呢個民間故事都有個感覺，等於話玉皇大帝唔係，有啲人會聲稱為呢個我唔太熟，講錯唔好介意，佢唔算係一個正神，話佢係一個民間嘅神。咁而扎基拉姆係個神，但係咧扎基拉姆嘅呢個叫前世今生版咧，有啲人就會覺得係一個民間嘅故事咯。咁但係同樣只係將扎基拉姆變咗個人嚟講咯。因為話呢個前世今生故事，如果我講錯咧，都可以大家話翻俾我知，或者講翻啱。但係係咁樣講嘅，就話佢前世係一個靚嘅女仔啦，然後喺啲宮廷爾虞我詐嗰啲，跟住被毒害之後咧，所以就令到佢咧扎基拉姆變到有啲人咧，如果唔知道佢係個女神，會以為係咪啲即係所講邪啲嘅，因為覺得佢個樣怪㗎嘛。但其實佢好靚噶啦，所以而就會前世今生咧，相傳佢一個好靚嘅女仔咧，咁就會令到佢個樣好靚啦，因為佢係一個妃嬪定貴妃啊，咁所以就有宮廷嗰啲嘢啦。咁我係記個 concept，我冇記晒研究，所以佢唔係貴妃啊，妃嬪講錯，唔好介意。但係個 concept 係咁咯，咁就係佢落毒之後會要逼翻啲毒出嚟啦。咁所以就會變咗呢個樣咯，即係令到自己唔死咯，就整咗個樣係咁樣樣。所以呢個前世今生就會話啊，佢相傳一個好靚嘅女仔啊，好似愛情都有少少講㗎，咁就會係用呢個位，所以就會呢個就會你可以，我唔會話佢係假咯，但係我會話佢係一個民間能量咯。咁民間其實我哋能量角度講咧，只要一啲嘢變咗個大眾信仰，其實就係嗰樣嘢，所以就好似係一個潛意識啊，或者我成日講嘅集體意識信念咁咯。咁所以如果你係 buy 呢個故事，佢一定會從呢個故事角度咧去守護你咯。咁但係如果你本身覺得我好唔中意啲本身佛教邊冇傳晒嘅，咁你就的確係介意冇揀。呢個係我成日都講。第一水晶第二啲片，我會同大家講係俾人掂咗係冇問題嘅，只要你個意念落得重，佢唔係吸其他人嘅能量。但係如果你仍然個心凝住嘅話咧，咁有人掂到你會好覺得佢吸咗能量，咁你咪直接唔好俾人哋掂咯。其實就係咁樣樣咯。咁所以講埋禁忌啦。唐卡咧，其實個禁忌都會係好似傳統啲嘅神佛嗰啲，可能就係你做緊啲私密嘢嘅時候，你唔好帶佢去啦。特別，但係如果我哋都用一個理性角度咧，譬如沖涼點解唔帶得？因為畫嚟㗎咧，梗係冇整濕佢啦。咁所以譬如有啲金銀銅嗰啲都會講沖涼除，喺呢個角度而，但我自己能量角度覺得咧。你同本身傳統都有感覺，你洗緊啲污糟嘅嘢，唔好俾佢喺度，係咁解咯。但係我就唔係咁睇嘅，等我去洗手間咧，我都唔會除咗佢落嚟㗎。咁但係個原因咧，我覺得有啲時候要除下瞓覺都除，因為俾佢哋都休息下咯。咁而同樣唐卡同水晶有個唔同就係咧，水晶係一個石，佢係 suppose 大家可能會覺得佢係個能量與我哋融合，去幫我哋都會幫我哋吸走一啲嘢嘅，嗰啲黑色啊。咁所以佢會喐咯，佢好似一個電咁不停幫你用，咁你要幫佢叉下電清理下啦。咁但係如果你落咗個 intention 俾你嘅水晶係永遠佢個能量都好咧，咁可以佢可能真係唔需要清。但係如果有時因為你唔夠電而帶好多水晶去幫你，咁佢不停幫你喐，你都係要幫佢清理下。
但唐卡有個唔同就係咧，藏人們佢哋唔會特別做呢啲水晶清理儀式，即係順便大家就要理解係清理背後嘅原因係乜嘢。咁而所以藏人們最多佢得閒，而如果喺藏人嚟講，因為佢哋掛唐卡個屋企都好，佢哋每一日都有大把佢哋自己嗰個 ritual 佢哋要去做，所以佢哋本身都已經會好似間屋啊，同佢哋有個連結清理咁。呢啲遲啲再同大家講。印度都係嘅，印度佢哋咧每買咗啲二手嘅，反正佢哋自然會做啲儀式㗎，係好得意呢個生活嘢。咁係啦，所以唐卡佢哋唔會專登做啲乜嘢，但佢哋可能就會得閒點啲藏香去供個神，因為唐卡其實就係個神咯。佢哋唔係好似我哋咁講能量咁講啊，就好似打個水晶佢幫我乜乜乜嘢啊，佢同呢個神連結，所以佢要啲神。同藏人們甚至咧我聽講佢哋咧自己同我講就話，佢哋全屋會有特別多尊唐卡，因為佢信，所以佢可能會有埋咧因為如果係印度嘅神佛有分，佢哋會有分我要先連結邊個神，再連結邊啲嘅。咁所以如果係呢一類唐卡，佢哋都會有要唔同嘅神去做一個 group 咁樣咯。咁所以能量角度，你都唔需要喺我度買晒所有神像，你淨係買與你連結嗰個，或者你覺得需要嗰個咯。同有啲位咧，同我覺得同平時我啲水晶都好似㗎，就係我話3條粉晶可能3條有唔同作用㗎嘛。咁就係咧，就算兩個都係扎基拉姆，唔講佢係刷刷啦。我自己都有擁有扎基拉姆嘅幾款，可能就係因為扎基拉姆當佢喺呢個手星度同呢個能量對我嚟講有個唔同嘅連結咯，就會係咁樣去解啦。咁而所以能量講咗，禁忌講咗，講翻啊就係因為頭先講漏咗沖涼要除個原因同落雨，大家都要小心，因為唔可以濕水啊，佢係畫出嚟，雖然佢全部都係礦物唔係水彩。但係所有畫都大家知道唔好濕水，所以就係有呢樣嘢大家要留意。如果真係落雨，你就塞翻落件衫度。所以同樣有時咧，大家怕誇張咧，而家有唔少人買咗咧，都會塞入件衫入邊咯。咁係冇乜嘢，甚至我有時嗰日真係要咧，所以大家見到我咁樣，但係都知我係好需要有能量去幫我個能量出啊，或者守護啊、保護嘅人嚟㗎。咁同我真係中意，同我係有唔少 past life 咧，都係好中意飾物嘅，所以其實更加係飾物呢樣嘢咯。所以耳環都見我係要戴得夠咯，同我中意顏色啊嘛。咁我有時咧戴2個咧，我都會係可能一個收入，因為我就覺得咁樣太多啦，真係我都覺得多。但係譬如如果一個大咧，一個細咧，我都會嘅。但係鏈咧，頸呢個最多應該係2條嘅啫。咁但係如果我係咁，我就會呢個塞咗入去個身，呢個係我自己，所以我先真係塞入個身啦。我用我自己嗰個同大家講啫。同頭先提及過咧，唐卡個精細度位講翻啊，大黑天，同神明個連結。初咧呢個同過大家講，我都將咗不動明王咧當咗係大黑天。嗰個原因係要好精細咧，我冇咁樣睇清楚，同埋同藏人們老闆等等啲言語溝通，同嗰個我哋香港人咧太快啊，而佢哋跟唔到我節奏，我一次過揀咗幾個或者問好多個問題，所以亂咗。咁所以咧同埋本身神明們好似啊，但係同埋呢個位就係因為我揀唐卡嗰個角度咧，我係連結佢哋個 energy 啊，所以我就話，所以想同時同大家講咧，大家揀嘅話咧，唔好因為黃財神話係正財咧，你就指黃財神俾你睇下睇下。係啦，同唐卡有幾個款啦，大家見到有方形嘅頸鏈啦，同埋圓形啦，同埋呢一種咧，大家想要咧可以幫大家拆翻做吊墜頸鏈嘅，係啦，咁可能加翻條繩線就 OK，問一問老闆先，呢個唔記得咗問，所以係你中意可以拆翻出嚟，你有2條咯。講漏咗 sorry， 跳一跳埋先，講翻大黑天黃財神。就係譬如呢個款咧，你會有3個，同埋都似能量，因為呢個亦都係財神，所以都係嗰種守護、切 cut off 啊，驅走啲嘢嘅能量。所以呢個款咧係如果大家揀呢個款係會有3個神，所以呢個嗰個入門就話非常抵，就係想3個都用比較簡單嘅線條，但係都仍然係將佢哋畫得靚咧，咁就讓大家可以更容易請到一個唐卡翻去咯。所以呢個就會有2個男財神加1個女財神，所以男女係好平衡嘅。咁而特別咧，呢個係襯5路財神，5路財神啦，紅啦、白啦、黑啦、綠啦，係會有唔同嘅能量同黃啊。
所以咧就係、譬如紅色就係快啲吸錢啦，有 passion 咁樣有錢，咁你有 passion 再連結埋薩基拉姆又有錢啦，同愛情啦、女性能量守護啦，或者令你 make 一個 good 嘅 decision 啦，clear 啲。又同時咧，黑財神就會趕走晒你所有啲負能量啊，影響你嘅小人啊，或者啲錯誤嘅決定，咁佢就會幾個結合一齊幫你，咁所以呢個好抵。甚至你將佢拆翻走咧，都可以帶住唔同咯。即係前後有試過好就係咁，同埋亦都有人問會唔會個牌令佢邊有分別？冇嘅冇嘅，所以我哋有時成日同大家講嘅，而我特別好想再幫到大家係因為我係一個好 free spirit，或者我會話 creative 啲啦，諗嘢係 feeling 底啲嘅，咁所以同時你會見到我會要啲黑色黑財神啊、黃財神啊、大黑天啲能量，我有時會要翻有少少比較男性啲嘅位。個原因係我覺得好 free flow，所以我可以從一個好唔喺本身香港嘅角度去睇啲嘢，咁所以就係對我嚟講咧 ，suppose 咧唔係要咁理性啦，呢面係咪貼住個身佢先有能量，或者呢個就係對人，佢就係做緊乜嘢，唔使咁你好 carefree，佢喐到佢跳咗呢度都得，或者如果就算你係買咗個單面咧，單面嘅話咧。佢反咗定係點係冇任何問題嘅，所以可以好 carefree 咁樣戴，甚至大家啲水晶嗰啲我都係咁樣睇㗎。所以我唔首先因為我唔介意誇張，所以我唔會介意話有冇任何會撞啦。所以你嘅水晶同唐卡係唔會撞啦，或者我咁多條水晶，但係亦都佢哋冇衝突咯。係啦，我就係咁樣去睇。但當然有陣時。大家揾我買嘢，我咪會幫大家揀啱唔啱你。咁可能呢個 moment 就唔啱你，或者本身個能量唔同。等於我都我話我個人比較 free flow 啊嘛。咁但係如果我冇做翻平衡或者 ground 嗰個位，我會飛走咗。咁所以我唔會用好多飛走咗嘅嘢。有時就係咁解咯。但係有時我嘅飛走咗可能冇乜問題。如果我完全係幫大家做 healing 係一個需要呢個能量嘅狀態，咪 OK。但係我多數唔會完全飛走。個原因係乜嘢咧？因為講遠咗啦又。但係同啲唐卡都有關㗎，因為我想大家係身心靈全部係平衡啊嘛，所以我用緊呢一度嘅幫你嘅，我都會幫你嘅嘢可以喺現實生活發生係落翻地嘅，所以就係咁啦。所以講翻大黑天黃財神啊，佢哋同將佢撈亂咗做不動明王，因為冇 zoom 近去睇，因為大黑天咧同不動明王 suppose 不動明王就係不動肉靜啲，但因為佢哋隻腳係一樣，同埋我係認識咧，我係從印度角度去認識大黑天先嘅，所以我叫佢馬克卡拿噶。咁而所以我咁樣去傾咧，口音啊等等咧，初我又太快，令到華師們佢都聽唔切，因為我可能問完大黑天，我話我又要埋個黃財神，跟住另外邊個又想要埋圓形點樣。咁之後咧，我剩翻落嚟之後再問佢，我話大黑天嗰啲乜點啊？跟住佢哋先答翻佢嚇，唔係大黑天王，因為呢啲亦都好細啊。當初買嘅時候，仲有其他啲冇咗。咁所以咧，我睇唔到佢隻手拎住啲乜嘢。係最尾咧，我哋有次傾咗之後咧，我先再 zoom 近翻去睇咧，而家就睇到晒佢哋嘅分別啦。但係呢個都係我想認翻錯，同埋第二個我都想解釋翻咧。有時咧，你揀成靈就係頭先話點解可能你招財咧，你唔係揀黃財神或者集幾攬冇錢嘅，你可能係揀大黑天咧，可能係佢幫你斬走一啲嘢咯。同埋不動明王咧，其實佢哋就係而家我就離遠我會碌得好大隻眼去睇清楚佢隻手揸住啲乜嘢，因為特別如果呢啲 BB 咧。好難睇得到，可能要放大或者電話去睇咯。所以就算大家最尾去揀咧，你一係可以其實好多時大家上網揾完個功效嚟話揾我，因為見到某個功效想揀某個神，都好可能最尾會揀咗其他㗎，就係因為呢個真心你個問題係喺邊度嘅嗰樣嘢咯。所以可能就算你想要大黑天，可能最尾原來你都係要類似黑嘅能量，但可能你係黑財神都唔定咯。可能或者財點解會揀大黑天？雖然喺某一度唔記得咗邊度，都係話大黑天係一個財神嚟嘅，會叫佢。但如果藏傳佛教佢係護法啦，加係印度嘅馬克卡勒咧，其實佢會 KA，但多數印度嗰個法咧，其實會同馬克加拿咁樣噶，少少中間音，但唔係真係 GA 咯。另外一個講，咁都係會多數佢係一個護法神多啦。
咁但係，譬如果對某啲人，好似我之前出過嘅 post 講黑色能量，有啲人可能要切斷一啲嘢，可能就會要大黑天幫你切斷，你先幫到你嘅財，或者有啲人嘅大黑天能夠幫到佢愛情，因為佢愛情嗰個需要處理嘅問題就係大黑天要處理嘅咯。所以有陣時有呢個特別位，所以大家揀完眼，然後譬如你揀咗呢邊中意，而後邊佢係邊一位神都可以 suppose 大家唔使咁介意，因為真係啱你嘅，相信會因為佢呢度會帶嚟咗後邊更加啱你嘅嘢咯，所以可以咁樣樣揀。所以個原因想咁講就係咧。有時你非常想請澤基拉姆，但係最尾你真係中意佢多啲喎。甚至有陣時，多謝大家有時對我有個好大嘅信任，所以同我揀嘢嗰啲會好似啊。有時大家會話：哎呀，我揀咗個我都唔知佢叫咩名嘅神佛，但係唔介意啦，就覺得會幫到我揀。其實咁樣係更加好嘅，因為你完全係 open 晒，冇乜限制咯。咁但係同時，如果你超級想要某位神，譬如你超級想要六道母，唔係你錯。可能係六道母 call 緊你，所以無論你係非常想要某個神咧，你最尾真係揀咗佢，咁真係佢 call 緊你啦。或者你乜嘢都唔諗，我好中意呢個唔知叫咩名嘅神，亦都係佢 call 緊你咯。但係有陣時就好得意，譬如咧，相信我好相信咧，大黑天係讓我哋更加認識到不動明王嘅，所以之前我已經發生咗嗰個小插曲啦。咁有陣時佢哋會繞路帶你去買某啲嘢咯。我本身都係啦。某個澤基拉姆我都想用佢個唐卡，但係最尾我請咗佢嘅刷刷咯，所以有時有啲嘢會係咁樣樣啦。咁而係啦，最尾再講埋關於大黑天咧，譬如大黑天咧就係唐卡入邊最難畫嘅，所以最難畫係喺小嘅唐卡中添，因為佢有好多個武器啦，同佢又一定要 background 係有火焰，所以佢火焰與武器之間咧，佢亦都會有啲 overlap 要畫到嘅位，而個筆係精細到咧。我都唔知畫師可以點畫出嚟，佢整細到係仲幼過原子筆㗎，所以大黑天有時佢嘅唐卡咧有嘅話，佢真係個價值會特別貴。而如果佢喺呢啲飾物唐卡，我哋稱為佢話小唐卡度咧，係更加罕有，好難揾得到咯。同埋就係大黑天畫喺大嘅都係比較難，大家好容易諗嘅啫。就算大家好中意大黑天，即就算畫師們好中意，咁可能佢用畫大黑天嘅時間，佢已經畫到幾幅文殊菩薩咁樣嘅話咧，咁佢會畫文殊菩薩都好合理咯。所以有陣時大黑天就係如果之後仲有咧，大家有眼緣咧就可以睇下中唔中意咯。因為訂製我哋都可以有訂製唐卡嘅，咁所以就話。因為每畫都要睇畫師。如果我自己能量嗰個角度，咁我之前話自己都試過咧喺電腦度畫下啲神明啊嘛。或者大家如果有整啲魔法嘅油啊，或者整魔法嘢嘅時候，要去 channel 某啲神明，都知道有時唔係話你 call 就佢嚟畫唔嚟，係你要有嗰個 connection 嘅。所以我之前有時想畫，我知未畫到就唔畫咯，唔畫住咯。所以就係要有嗰個位，所以就係除非你係訂製，咁就會坐定定為你畫呢個。如果唔係咧，係睇畫師咁啱呢個時候出邊批嘅話咧，咁就真係叫做睇緣分或者睇嗰期個 energy 咯，能量角度講。所以係啦，唐卡就每一個都會一定係唔同啦，同埋睇翻自己個眼緣同感覺好重要，舒唔舒服都好重要，而能量角度都係。甚至你可以 open 地，我想用呢個方法，我想幫助愛情，然後你望下邊尊唐卡最有感覺，或者大家揾我就會有呢個幫助。你同我講愛情，我自動都會幫你 feel。可能你都真係澤基拉姆嘅，咁你就睇下有冇眼緣咯。所以係咯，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就可以用呢啲方法咧嚟去揾我查詢啊。而我哋好多時就係咧。揀選到一個適合你嘅唐卡前咧，我哋都知道你人生原來有啲咩方向去處理，所以呢個我都覺得我賣唐卡都賣得幾好嘅，就係我將靈性呢一個能量處理療愈角度咧，我 mix 埋落唐卡度，咁就令到你哋帶住嘅每一個唐卡每一日都其實係有個療愈嘅效果咯。最後咧，如果大家都想用唐卡襯衫，因為咧。講埋我之後都會好想再 focus 喺能量產品、顏色同 styling， 真係衫呢一樣嘢去再做嘅，所以已經開定咗個 IG。所以特別喺呢個層面上咧，加呢啲，我會而家做埋靈性角度，更加知道點解我中意 fashion，因為 fashion 唔係淨係着得靚嘢，呢啲會改動我哋內在同外在啲底層嘅嚇。所以另外我之後都有啲 project 咧，係幫大家內外咧。想去做啲提升啊，或者改變，或者做到一個更加好嘅你。講翻個正題就係
所以唐卡的確，如果你唔小心濕咗水咧，咁你睇下佢變成點啦。如果尚算 OK，我哋可以送翻去西藏咧，俾華師去補救去整嘅。咁而定期呢啲咧，如果我有時真係唔記得寄俾大家，唔好意思。你用一啲抹銀布咧，你可以抹翻佢乾淨。我話揩到汗嗰啲可以抹得到嘅。咁而但係佢濕咗蒙咗咧，就甩咗色。要睇下個程度點，補唔補救得到，未必 sure 可唔可以嘅。咁而就係我哋亦都會嚟緊咧，再咧同老闆一齊咧入多啲繩做 spare。如果大家係想真係帶住我個但係換款嘅話咧，咁我哋都可以俾大家咧加錢去用唔同嘅繩去襯。而我好相信顏色真係唔係淨係顏色㗎，就算心理學嗰度都要知顏色係有唔同嘅代表咯。所以如果大家想仍然每一日都係帶住同一個，但有第二個 energy， 可能我就會將佢轉成第二啲色啦，或者我中意嘅紫色啊等等。咁但係我哋嘅唐卡亦都有樣唔同，就係咧，我哋咧所有唐卡都係跟埋繩俾大家㗎，所以就唔會得一個你唔知點樣襯咯。嚟緊我啲天珠都會再做好啲繩啊等等方面啦，等大家有個真係好唔同㗎啲 accessory 顏色。同我哋能量產品嘅配搭真係有好多唔同，所以講埋最後就係，所以我都會有個feel 好晒能量角度同個樣都靚嘅盒咧，俾大家係真係可以放到唐卡。所以就話講埋再大唐卡你接受唔到中意戴咧，你可以擺喺佢好似真係供奉咁樣咧，係好靚㗎。所以同樣啦，就係話你唔戴你可以擺翻佢出嚟，好似喺呢個壇度咁樣供奉又可以啦，或者你唔使咁供奉就係我。而家沖涼啊、瞓覺啦，所以你哋就放翻喺度啦。咁喺呢度就會叉電啦，恢復翻正常嘅能量。所以同樣咧，你想用鼠尾草你都可以 stage 佢嘅。如果你會覺得始終所有物品會黐到啲嘢，但係我就特製咗一個音頻俾大家去幫佢個能量再 tune in 之餘咧。因為我亦都話，我哋而家就好似帶住咗一個 healing 或者帶住咗一個 transformation 咁樣，你會不停同佢提升與改變，佢又會守護你咧。可能你過咗一段時間，呢個可能係幫助你正能量啊、愛情啊、財啊、健康等等嘅唐卡，可能喺下一段時間，你會有第二啲係要同佢提升，你都可以同我嗰個音頻咧再去合一咯。因為我合一真係合一，因為我嗰個音頻某一段時間咧，我係會話咦，如果你有另一個意念，好似類似咁樣字眼，你可以再落去同佢再結合過，可能本身幫你健康嘅，你而家健康咗，我想提升成為唔止健康啊，我想養生又得，或者健康唐卡，你之後 feel 到好似佢都幫到我嘅心情喎，咁我都想我再開心啲，都可以係咁樣樣咯。即係希望呢條片好詳細咧，係可以幫到大家理解得唐卡更加多。好咧，呢個漏咗呢種長條咧都可以一係鎖匙扣電話繩，或者轉做頸鏈嘅，但係手就好硬啦，呢個我覺得有啲大啊，所以呢種建議係頸啦。咁而如果係五路財神呢種咧，都係會幫大家整成頸，佢如果想拆出嚟嘅話，或者呢種有眼緣喺頸，亦都可以拆出嚟做頸繩嘅唐卡都可以咯。所以每一尊係又唔同啦，我哋呢啲都係全部都用上啲好襟好耐用嘅，無論顏料方面啦，定係嘅銅盒咯。所以就係 quality 能量都係好好嘅。講啦，如果你想請一尊唐卡又諗唔到點請，或者想請要啲乜嘢咧，都可以同我哋講啦。一係我會俾大家揀，不過都係要 pre-order 嘅。而如果大家係想預定，你想要某尊神揾畫師專登為你畫咧，都可以。同埋同樣咧，我哋除咗小唐卡咧，我哋都有大唐卡嘅，不過我就冇擺喺度啦。所以如果要咧，都係可以揾畫師預訂啦，或者畫師都係現貨嘅。咁大唐卡一樣，價錢係唔係因為大細而定咯，而係因為個畫工。所以大家想請唐卡專登為你 personalize 或者買現貨都係，你可以先同我講你想要乜嘢啦，同個 range 咯。咁而我哋話就算係 affordable 啲嘅唐卡，我哋都唔係會揀啲畫得核突或者畫衰咗嘅俾大家，而我哋會專登揀啲線條容易嘅，讓嗰個神望起來都係靚，但係佢同樣係有個 energy 喺度，都係好咯，即係唔會話 cut 咗佢某啲嘢令到佢平啲，唔係咁咯。所以係咧，大家有啲咩想知道就可以再去問我，我就會幫你揀一個最適合你嘅唐卡。仲有就係咧，除咗我哋
本身有西藏嘅呢啲咁嘅開光能量咧，我仲會自己就係問埋有咩需要，我再用薩滿嘅能量再幫你 tune 咯。同埋就係咧，我去完西藏後咧，亦都同有啲喇嘛有個緣分啊，所以我都會將佢哋嘅能量咧繼續延續喺大家嘅唐卡啊、天珠啊呢啲嗰度嘅。同大家買我其他產品咧，我都全部幫大家做晒。不過就係唐卡就特別有個唐卡 collection 嘅 energy。譬如如果你係買天珠又有第二種啦，咁譬如你買呢個紫微分，我又會用第二啲嘅嘢去幫你更加聚焦你嘅能量，去更加幫到你哋嘅身心靈 healing 嘅旅程啦。